掣咁咯，係啦，係啦，睇緊呢個畫面就係呢度掣，應該正常就 OK 嘅啦。嚇，就如果你擔心嘅都可以係 log in 呢一個畫面去 check 一 check。唔擔心㗎啦，都順氣㗎，我有錄音啊嘛。好，而家就繼續睇好，好，唔該，呢個動作咧，我出翻啲 Excel 啦，係出翻啲報告啦，係報告繼續啦，好，嚇咁跟住就係啦，做呢個咧嚇，嗯，咁乜乜 enroll 一咁樣，咁你譬如下得103 enroll 一咁樣，103係103係呢個係，正常就係 roll 一啫，咁但係而家好似呢個咧就係 roll 10咁樣，改翻做10咯，唔係，103係啱，哦，Rose OK 係唔係，呢度 喺呢度 roll 10要 係 roll 一啊，好，叫第二個 data 啦，嗯咁 roll 二係乜嘢咧咁樣？你又係吧？106要 roll 二係咪？係係係係要查翻個咩？連報11啦，呢個係啊，我哋呢度係跟住咧就係當然係有用啲 data 你先要啦，冇用嗰啲就唔要。嗯咁即係譬如 A、B、C 咁多個 column，可能我哋淨係A、C 要嘅，咁啊 B 其實都應該 對於個 B 係 formula 咪應該對 formula OK 係，即係我哋 gen formula，咁可能咧就 嗯 B 係對冇乜幫助，咁啊冇搞，嗯 係嘛？OK 係咁所以我就有呢個就下一個就 C 係乜嘢啦？咁 C 啦，咁 C 就啊 個 friend 個 name 係咩嚟？name 個 name 呢個 name 啦，唔係個 C，clumsy，嗰陣時係 debit 啦，debit 係即係我哋通常習慣都係 highlight 晒先打，嗯譬如4814咁，係有係乜，跟住就呢個就嗯，啊未16220嗰個啦，係未係冇11啦。係 OK 我想去喺邊度出 formula 咧？譬如 let's say，嗯我想去喺 OK 你話嗱，我哋首先係可能係呢度先啦，好啊即係譬如去呢個先。好好咁譬如我想將喺 column F 咁樣啦，譬如翻先啦。即係我哋試下同一版先，好啊就同一個 worksheet 出 formula 先，跟住再試跨越 worksheet 先。好啊譬如話係個 field name call 冇動作啦，咁譬如呢一個係嗰個 let's say 係唔知啦，咁譬如當係個即係 per month 咁啦係，per month 即係 OK 是但啦，OK 好難嘅，係啦，咁啊呢個 help to write formula，所以就要寫 output 咁咯。咁呢度咧就 output 啲咩咧？咁呢度咧就要你自己打少少文字，同埋自己計一次個答案俾佢，係咁會好啲啦。OK 咁譬如 output 咧就係譬如 output 可能就 column，即係譬如你寫 output 嗰個叫 dr 啦，係嘛？嗯嗯咁咯，下 divide by，即係呢啲作文啫嘛。即係我哋而家個 prompt 之就咧就盡量令到你作少啲文，係咁咯。OK 咁係啦，咁啊就跟住咧，你就要寫翻 such as 咁樣咯，即係例子係乜嘢咧咁樣嚇，咁你就只有幾多次俾佢咁咯，係啦，即係我哋呢度要俾得足夠指令，人哋啲資料係要 accurate 咁樣咁先得啦。呢一度井就唔夠位啦，咁你就俾少少俾入上，係啦，我要照級咁樣，我哋就照 page 咁樣。咁 page 嘅時候咧，盡量咧。就我哋 paste value 算啦，paste 呢個 value 咯，即係 paste 即文字啦，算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個咧
就擺落去最簡單嘅，嗯即係當然你唔及呢一個啦。嗯，啊，我擺落最簡單嘅系統度啦。咁譬如咧，即係嗱，你而家用 ChatGPT 啦，咁啊就複雜嘅。咁我哋求其 log 個 POE 啦，POE.com 最簡單。係，咁 Google Login 最簡單，就唔使打翻出嚟。嗯，都介紹下啲 robot 嘅特性俾你聽。哇，即係呢個一定係佢係 agent 嚟嘅，你當呢個 POE.com 係 agent，嗯，佢聲稱自己有 link 到嗰啲 robot，真嘅咧都知啦，係咪先？即係好似 JPEX 咁，佢話幫你炒緊股咁。但係就算係拎到，係咪都功力大減咧？我譬如我 唔係 ChatGPT 即係佢聲稱咯，係即係我而家個比喻就係、係佢話佢係 JPEX，咁係佢話幫你炒股，你俾咗錢幫你買咗正股，咁係咪真係買咗正股咧？咁其實我玩呢啲咧，我反而睇唔到啊。係啊，我呢啲反而睇唔到，即係老花有老花加近視啊。一百話唔緊要，你照用翻出 GPT 先，冇所謂。哦，好啊，不過我想介紹下咁解，順便你試多一次嚇都唔得，就其他方法。你不如要試下其他方法咯，去橫掂又唔提供。試下查看下個手機啦，我試下。係啦，仲唔得喎，好似不如玩 ChatGPT 咁好喎。嗱，咪將呢個 page 入去啦。即係我想介紹下啲免費嗰啲有啲咩各自嘅優勢咁解。咁 page 我級咗，我做 video。係，哦，係，因為其實我熟佢，我玩開嘅。我玩開咪得啦，玩就得啦。係啦，咁佢就話喺 F10嗰度就打呢一個咁嘛。嗯，咁就都好簡單啦，呢個出嘅係，方法係咪？嗯咁就佢話 optional recommend 就係呢一個，咁佢就幫你睇翻咧。其實如果 C10係冇嘢嘅話咧，就唔需要任何答案啦。嗯咁我哋梗係用佢 recommend 嗰個啦，即係即嗯係即係嗱，佢原本出嗰個咧，其實就渣版嚟嘅。嗯渣版咁，其實嗱，我哋明知個答案係呢一個啦，係咪？都要試下啦。明知答案係呢一個。就係話 column F 嗰度 F10出嚟，咁所以佢會好 accurate 話翻俾你聽係邊個位嘅，因為用咗呢個好緊要嘅 prompt 嘅時候咧，佢話翻俾你聽邊個位係，咁咯。咁但係就如果你乜都唔用 prompt，就咁齋打咧，你一定係打漏嘢，係嘛？咁所以呢個係我哋要留意嘅地方。係啊，咁所以佢咪出咗個答案？點解？因為佢幫你打呢個 formula。咁係，但係呢個 formula 咧有個問題就係，當你一拉嘅時候咧，其實有問題嘅。係嘛？因為呢個冇嘢冇得出零，咁所以嗯呢個就點解佢俾下一個 formula 嚟啦？係啦，
俾下一個 formula 你嚇 optional but recommended 咁你咪即係你可以撳呢個得㗎啦，即係呢個複即係呢個複製撳呢個得㗎，仲唔使下咧有 Ctrl C 咁樣，咁啊就係有你咯，我哋之後就呢個啦，你試下，你試呢個，得個就咁貼得㗎，係貼咗嗱，然後就拉啲點落去，你覺得係咪型好多？即係呢啲我哋個 prompt 用得好咧，即係你發覺好多 magic 出咗嚟，即係你平時唔會發覺係，咦有啲咁嘅好處出咗嚟。咁但係我頭先呢一個咧係咪最全面咧？我又唔解咧，因為我後邊啲扎嘢都冇俾佢，係嘛？咁我哋又吸全面啲嗰隻，吸咁呢個全面啲嗰隻咧，嗱呢個係 optional 嘅 for processing data across worksheets 係咪？咁我哋冇話 cross worksheets，暫時係嘛？咁點解要加埋後邊呢樣嘢咧？嗱，我 show 完俾你睇之後咧，我就再解釋都得。咁我睇完啦，咁點解又多咗後邊呢集文字咧？咁啊，咁我哋呢度就呢集要係咪？要咯，咁但係就多咗下底啲嘢嚇。咁我哋睇睇啦，拍咗個 enter 穩陣，因為費事去同字邊啲嘢撈亂咗。再嚟，我哋好似一樣係啦。咁嗱呢度咧，佢就有個你見到無啦啦彈咗個咁嘅嘢，呢個之前冇係嘛？呢個就係個威力喺邊啊？但你睇翻頭先你自己扎原本個 p 去到呢度就停咗係咪？嗯，咁啊，你可能覺得咦咁我嘥我啲位，嘥我啲錢咁，但唔係嘅，呢個係緊要嘅。嗱，見到呢度要 copy everything below and directly paste our sheet to Excel。咁即係點啊？你見到佢跟翻晒你所講嘅 A 一啦，A 二 A 三 A 四，即係呢個 A 三呢個 C 一啦，呢個係 F 一啦，出翻晒數據出嚟。咁然後你之後 copy 呢個之後咧，然後可以咧就喺個 Excel 度，如果你有冇 Excel 度，係啦，我哋求其開版新嘅啦，係嘛？咁我可以就咁貼上咯，幫你 show 翻晒啲格出嚟。呢個就係個 magic 喺度。即係有陣時你原本冇 Excel 喺度，你頭先嗰扎嘢係你自己諗，係嘛？先譬如假設你未整 Excel，頭先嗰扎你自己諗，你可以靠臨尾加呢個 prompt 就可以叫佢出一個 Excel ready 嘅 format，咁你可以一嘢 copy and paste 上去，咁你咪又慳咗你啲做嘢功夫。我表達呢個係就咁喺度啊，copy 個程式嘛。係啦，冇錯啦。你見到呢一個啦，我哋睇一次啦。呢個係一個已經係我哋叫 format 咗嘅 data 係咪？format 咗即係有格式咗啦，係咪？咁你咪就要咁 compare 咁係撳一次你再撳一次，因為冇咗，而喺 Excel 度。咁當然你話俾佢聽第一格邊度啦，嚇，即係所 paste 嘅嘢第一格喺邊咁。咁譬如你第一格當，唔係佢成扎 copy 晒俾你啦，連你頭先所講啲 data 都俾埋你。咁所以譬如咧，即係你想係即係 paste 到呢度嘅咁咯，咁咯，咁你咪可以即係類似喺度撳 paste 咯，咁佢就會 paste 咗呢度啦，咁咯。當然啲位就唔啱啦，而家因為我哋頭先 skip 晒啊嘛。係，咁但係如果你啲位冇 skip 到嘅話，其實係一次過啱晒，冇講嘅，咁咯。呢個第一個方法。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睇睇個 formula。呢個係講啲咩咧？呢個 prompt after telling me the formula 之後咧，仲要 show 翻個 Emily 嘅 output 出嚟。Emily 即係話模擬 output 啦。咁實現 Excel format 嘅。係嗰啲有個 keyword 叫 tabular format。你唔好理佢啲咁麻煩㗎，唔好理佢 prompt 出嚟，即係佢個 prompt 出嚟，佢個 prompt 我哋要跟，即係佢個語言，佢原來我哋要跟，冇得解釋嘅，總之佢係要咁樣要。即係好似你叫隻狗 sit 咁，佢就係佢嘅語言。係啦，咁樣你叫 sit down，佢反而唔知講乜。
咁啊咁所以咧就跟住之後 copy and paste direction to worksheet 係係咁啊，係啦咁啊咯，OK，咁呢個就係嗰個玩法啦。有嘢，OK，係啦，咁嗱呢度咧就係 across worksheet 嘅話，你就用埋佢。咁我哋就改啦，呢個咩 process data across worksheet 咧咁樣。咁我反而咧我唔想去個 formula 呢度出，咁我咪 delete 咗佢，明唔明先？嚇，即係我 delete 咗，或者我哋係啦 delete 咗。咁然後咧我哋就話喺一個 worksheet name 咁樣嚇，你又 show 一個，你想頭先嗰啲答案係表出咧咁樣。啊，譬如呢個講個咩啊，A、B、C 咁樣，係講個咩 A、B、C 咯，A、B、C，嗯，呢個咁你就喺呢度改呢個翻 ABC 餅啦。加一月今日嗯呢個 worksheet name 就 A、B、C 度出啦，A、B、C 嗯啦，A、B、C 啦，係嗯。跟住，但係呢度係係啦，咁你就有冇嘢喺度再 process 咧？有陣時會有喎，係嘛？咁有陣時會有咧，即係譬如咧，say 頭先嗰個啦，咁你譬如話係想，即係呢個係 per month 咁先算啦，咁嗯你未必想要加 per month 嚟嘅都，係好似呢度咧就係 let's say 當 compound interest 咁先算啦，咁譬如話 let's say 即係佢嗰個錢係成幾多，即係呢個係一個 let's say 係一個。咁嚟啊，年息咁嚟啊，interest rate 咁先算啦。嗯咁呢個就打啲 percent 落去先算啦。啊，呢一個咧就係即係擺幾耐啦，嚇，即係 number of year 咁先算啦。但係未必需要嘅嚇，我哋要啦，即係直接再跟住你咪再接住落嚟咯。咁出係啦，係就即係呢度係我哋 即係我哋估係咁做啫，係咪先？咁但係我哋唔使打到足嘅。係嗰啲我哋有 column C 嘅啦。係啱啊，have a field name call 頭先講啦，interest rate 咁咯，其實有試下係啦，咁你試下打翻你 data，咁呢個 data 就係 G2咯，係呢個就5%，嗯係係 呢個就係 full 咁先，出嚟，OK 係 OK，呢個就呢個就未呢個 number of year 咧，即係下一個，下一個你咪改個 percent，幾點嚟啊？但係係咪喺隔離嗰行啊？應該係咪唔係 roll 啊嘛，roll 就係 roll 就係咁樣係 roll 啊嘛，係即係你譬如呢個四呢個點二嚟咁樣，被呢度打四4.2嚟，係咯，percent，係 roll three 啊呢個。應該 free 係因為頭先個係 roll one。係 OK 係你講冇得嘅，不過就呢度，係 因為我哋臨尾都有得 copy 嘅，所以你 OK 改都得。係 OK 咁你 number year 你咪又作下先，2年咯，3年咁樣啦，係即係你可能整個小數啲啦，係分別係 OK 係係啦，OK 即係當即係 compound monthly 啊，compound 嗯 bi-weekly 啊，咁你冇講嘅。咁如果你想加，你可以加埋落去都得嘅。係我而家簡單啲嘅先，係知啦，啲 OK，跟住個 field name 係 number year 啦，number years 啦，就係打少少。OK 個係二啦，嗯enroll two，嗯嗯，係。跟住就3.5 enroll three 啦，OK 係跟住之後咧，咪就例子啦。咁我哋就係譬如
而家喺 G 呢度啦，出翻 output 咁嘛，你試下打呢個啦，就係嗰個即係 com 即係 amount 或者叫 amount 哦，amount 係係唔使計噶啦，係，都可以計一次俾佢睇嘅，不過就計一次俾佢睇其實穩陣嘅，咁就叫咁 G 啦。唔知係 name 咁你頭先打 AMT 啦，照打 AMT 啦，係啦，咁就譬如咧即係呢度要作少少文啦，咁今次我就唔幫你作啦。係咁咪the principal the principal 咪先咯，10萬咁樣咯，係咪啊？10萬咯，唔係個 principle 喺前邊，喺 principal 喺入面係。係啦。咁你呢度咧就其實想講啲咩咧？其實係其實譬如你係講緊 principle 係呢一個嗯係 OK ，principle 係係呢一個，係咁係話呢一個咯。principle is the OK column C of 乜乜乜咁樣，好跨越到過去。好哦哦即係哦 即係我哋唔係 hard code 啲嘢，OK 唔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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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你 cut 翻頭先嗰句，我得翻我嘅誒 OK 翻呢句。係 is in column C 嗰度咧，唔使破地圖都照 cut 啫嘛。最級係 OK 跟住呢度 the principle is 咁你就喺後邊整啦，係啦，OK 係合咗先，合咗先係，咁你就整翻走啲怪怪嘅 format 啦，即係呢度有兩個三字。其實 output 冇好之後咧，唔使要夾下 enter 嘅，如果唔係又唔會嘅。係或者你再拍咗下，嗯等佢咧就知道係由呢個冇號開始。係 principal 咪四一441咯，唔係，in column C 哦，呢個已經得咗啦，係 OK 係啦，係呢個佢要 be 翻個 column C 喺嗰邊嘅，係係嘛？咁你可能咧就再專業少少咧，就係 column C 哦咩咧？哦頭先嗰個 worksheet 係呢一個 worksheet 咪照級啫嘛，即係其實你前面打過嘅嘢咧，你可以 reuse 得到，係嘛？reuse 得到可以照級，係啦，擺翻落嚟，好嘛？係啦，個 feel 呢咁得啦。咁，如果要對翻嘅話咧，呢個 w 10呢個 w 11又好似都得嘅，冇所謂嘅，都得嘅。因為呢個 w 2 w 3都得嘅，咁咯咁啊就係啦。咁跟住你繼續講咯，係啦。咁 ETC 呢度照得啫，係咁然後就話呢一個 multiply by 咁樣咯，interest 啦，對 interest rate 乜對 interest rate 應該講唔係即係直情係。或者可能調轉講會好啲咯，因為你想 output 呢個 amount 啫，即係你講個結果出嚟先，然後就個結果係由乜嘢乘出嚟。呢個你睇 output 冇好之後咧，就係 total amount，which is equals 呢個乘呢一個咯。係個 total outstanding outstanding 我驚佢係啊，係啊，就 total amount 算嗰個 amount 嘅係 嗰個 amount 啊 which is equal to 咁樣嘅，等佢易啲諗。哦 principal 乘翻，即係你哋講 compound interest，最主要你俾嗰個量子答案，佢就一樣。interest 啦 interest rate 如果你要 compound 嗰只咧，就可能要寫，你一係寫條式俾佢，係，我示範下啦。會係output 啦，咁 output 咧，你即係講翻係 output 嘅，先係呢一個先啦。咁我就 output 呢一個先，output 呢一個先，係啦，咁就係啦，咁啊就送 column C 咁樣講呢一個，係，即係我哋最終要講翻你要出乜嘢嚇，要少少嘅咁先，咁然後就。
係啦，呢個你可以係係咪？然後就再講翻，或者係呢一個乜法把你乘啦，即係用翻呢啲簡單都得嘅。即係如果你知個 formula 嘅，咁你咪打個 formula 去 interest rate 係啦，to the power 即係次方啦，係咪？咁我而家跟住再講啦，where 就 the principal 啊，咁當然你要俾個 sample data 係啦，sample 係啦，sample data 你要幾多次先啊？係啦，is 咁樣呢個，譬如我哋攞翻頭先嗰格啲嘢啦，譬如呢度我就咁齋用呢個數字計啦，41,140,000乘翻加一加，即係當然你用手計啦，呢啲就自己係咪咁樣，如果複雜咗，係啦，to the power，你如果乘二咁我就乘多次算啦，係你試咁複雜啦，然後就咧我哋咧就扣翻呢一個啦，咁推翻嘅係都係嗰句啦，copy 文字啲啦，呢度都可以需要呢個係即係 grammar 整好啲咁解，係啦咁啊，然後你就可以試下吸過去啦，睇下出唔出到個答案。呢個就成個級數。成個吸晒噶啦，即係唔係淨係呢度喎，頭先個閘都吸埋噶啦，由呢度開始噶啦，呢度開始噶啦，係啊，吸晒，繼續，係夠，好啊。如果你驚佢諗咗之前嗰啲嘢咧，開個新嘅。我開佢分，係我有之前嘅叫哇，係咪有啲似誒？點解頭先叫你唔使打咧？咁啊，因為你頭先打，即係你打字打好嘅時候，應該要可以俾你吸，係咁你就唔需要打嘅。係咁跟住 formula 就你呢度都係可以吸嘅。嗱，你試下吸完 formula 睇下 work 唔 work 先，因為個 formula 唔 work 嘅話，你即吸嗰啲都就呢個啊。OK，好，跟住喺呢度 paste 咯，唔係係都得嘅，你要 paste 下個答案。哦，因為個 worksheet 唔到 OK，worksheet 名有啲唔緊要嘅，即係 worksheet 名我哋打得唔好嘅，我哋咪改翻個 worksheet 名，即係有 worksheet 名佢對唔到，OK，係即係呢啲我哋即係 rename 呢啲咧，其實就有個技巧就係唔好即係用啲太複雜嘅 worksheet 名，係啦，咁樣咪攞去嚟搞，咦呢個啲難吞入去啲，啊呢個哦 OK。
即係有啲我哋盡量就唔好有 space 呢個説明，晒啲 space 咯，因為你呢個冇，即係你呢個打就冇 就咁 space，就咁叫 TB 算啦，裁晒佢開個，就係啦，咁應該得咗啦。係 OK。都要都 safe 嘅，係都得嘅，係。咁你嗰個係係啦，係得咗啦，其實係，即係佢未 refresh 嘅，其實你一樣你個答案，咁你又試下拉落去用 OK，係都計到嘅。係即係而家呢個就係送俾你嘅 prompt 就係可以係係即係咁正常係我哋叫有效啲去 generate 一啲即係合適嘅 formula。咁嗰啲合適 formula 咧仲可以係有延伸嘅，有古仔嘅。有古仔意思即係你繼續延伸呢個 background 咧，其實只會越嚟越多一個 full picture 俾佢。即係如果我哋 storytelling，係即係而家睇一個就係第一集，呢個就係第二集，呢個第三集，你冇資料為實，係因為你始終喺呢個 file 度打，你自己 copy and paste 就越加越多。咁我最驚就係咩 AI？通常就係佢其實咧，ChatGPT 都好，佢有樣嘢叫 cache 暫存記憶，暫存記憶咧係有限。當我哋不斷即係同一個 check，我不斷越嚟越多嘢擺落去嘅時候咧，佢暫存記憶之前暫存記憶咧會唔見咗，唔記得咗。咁咧佢係一個正常現象嚟嘅，唔係話佢唔啱，而係真係咁。其實你俾錢都會暫存記憶係有限。即係譬如咧，即係我俾100個 message，咁佢頭20個 message，佢開始唔記得嘅，明白？咁佢就會 同人一 gen，樣，咁咪同人一樣，人都會唔記得嘢㗎喎。係啊，佢咁會 gen，啲唔係話記得晒所佢咪 有嘢。gen 錯嘢俾你咯，明唔明係白？所以點解我哋次次都要係 append 晒成篇越嚟越大篇文章懟落去咯？如果你要記住呢個係佢，解咗係佢係乜都記得嘅，唔係因為嗱，我哋俾錢嘅模式，如果你記得嘅話，我哋俾錢嚟講咧係一樣嘢叫 input，嗯一樣嘢叫 cash，一樣嘢叫 output，三樣嘢係分開俾錢，或者 group 埋一齊叫你俾錢。而 cash 嚟講咧，每一個 check 咧每個 check 咧其實係有限嘅，係啦，我哋要乜都記得，其實呢個觀念係要教嘅，係好多人都唔知要教，咁所以應該我哋要儲咧，儲成 story 俾佢，咁所以次次都吸晒所有嘢，再編配一次俾佢，咁佢就一定記得啦。哦係當然，如果你前後係有 contradiction 嘅，咁你就整一個新嘅 check 先做啦。咁即係譬如我而家再我自己試下吸下啦。咁就冇問題㗎，因為你係成篇喺文嚟㗎嘛，成篇文第一、第二集喺晒度，係係嘛？咁所以你冇問題㗎。由呢度開始。冇錯冇錯冇錯。係呢度 good，好啦，再試啦。你等佢諗諗，要諗一陣。係咪寫鋪係咪少少 program 嘅概念嚟嘅呢個係咪啊？都唔係 唔 program 係 概念啦，program。佢預你嗱，你睇下你啲 copy output 嗱，其實你咁樣仲好啊，你由頭嚟過去見啦。佢 係 Emily 嘅 output 咧靚仔好多，係啊係啊，靚過頭先唔係新 check 啦，而家新 check 好似靚啲。記憶咗其實未必係好寫㗎，係因為之前係有少少 contradict 咗㗎嘛，你記唔記得？contradict 咗就係我哋嗰個第一張 worksheet 我哋有 F 㗎嘛，嗯而呢一個我哋冇 F 㗎嘛，嗯咁所以其實記憶係好緊要嘅事。
所以呢個要教佢。記啱嘢，要記啱。係啊，即係最緊要，即係你要講出嚟。其實係我哋呢個腦都已經唔記得咗我哋 delete 嗰啲嘢，咁所以我哋永遠最好都係新出去做，只緊要我哋保留晒所有嘢。呢度就呢個即係 copy 呢個即係 copy 佢係 copy 咗，將呢一個公式就 copy 咗啦。即係呢一個文字，我哋就唔知有頭打過咁解。即係係其實頭先我哋嗰個模式咧，就係我哋揼晒 Excel 就叫佢做咁解，咁就係咁啦。咁係但係我哋冇，係啦，我哋淨冇揼 Excel，乜嘢都係我哋自己諗嘅。係呢個功能係好好，係你明唔明？哦係你諗下，你幾時喺出 GPT 度將啲嘢你可以直接擺落 Excel 㗎嘛？有時哦未試過大家已經做到，已係經幫得快。咁咯，哦呢個第一樣嘢。咁跟住第二樣嘢啦，都 OK 先。OK 再 OK OK 再 OK 落咗落。OK 第二樣嘢啦，就係有陣時咧，我哋唔好想去，哇！即係你下下咁樣打參夢咁樣，好辛苦喎，係咪先？但係我係建議打參夢嘅，因為打參夢咧，其實你係 keep 到之前嘅 story 係非常之緊要嚇，對於成個 flow 係好緊要，係嘛嚇？咁但係真係唔想打參夢，因為一個字懶，或者係想快嚇，或者係驚打錯嚇，咁點好咧？咁我哋可以 Excel 嗰度。Excel 度啦。咁我哋其實咧可以咧就將之前啲 data 嗯係啦，呢個嗯咁我哋可以 save 咗 PDF 先嗯嚇。咁我哋咧就儲存啦嚇，即係另存新檔啦，然後揀翻係瀏覽嚇。咁然後咧就將佢變做一個 PDF，嗯即係變做 PDF 咁都要搞大家，因為 Excel 變做 PDF 咧，佢好衰㗎，佢唔係一個叫做即係呢個選項，呢個選項即係呢個選項。即係佢淨係將而家用緊嗰張 PDF 嘅咋，好衰噶。嗯所以你都要搞選項呢一個啦，即係你要揀 PDF 先。咁呢度再強調錄低佢先啊！呢個有唔係而家個好樣，而家咪錄人我知錄緊，我知都錄緊，但係我哇！再強調先。呢個咩？點解？嗱，首先你揀 PDF 啦，即係呢度有 嗯 Excel 一本出 Excel 係咪？呢個 係 PDF 啦，係啊咁跟住咧就你一 save 嘅時候咧，佢淨係將嗰版咧 save 咗嘅啫，係啊係啊但係唔係所有啊嘛。我哋係啊梗係想所有啦，係啊係啊咁所以我哋撳選項呢個咯，然後就揀呢一個整本活頁保護膜，呢個好緊要嚇。係咁當然你先 save 先 save 呢個係咁，然後咧再撳多次 save 喎。咁你諗下擺喺邊先？擺翻喺呢度啦，擺擺翻翻喺桌面係咪？係啊桌面啦，咁跟住就 OK 啦，save 落去咁咯。咁佢就有晒所有嘢㗎啦。我唔知會唔會彈出嚟啦，應該會嘅。我哋double check 下啦，佢彈出嚟之後係佢話用啲咩開，咁咪用翻 Chrome 開，簡單啲。近日次先開始亦都有做。咁佢就見唔見啊？係有晒所有嘢，即係每一版都出晒嚟。咁你咪即係靚唔靚仔咧，就一定唔靚仔噶啦，因為我哋都冇教佢點樣編係咪？但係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咧就係 let's say 係第幾版咧譬如呢一個係啦，佢重點係呢一個。我哋唔係話 in worksheet，即係我哋而家就簡單咗咯喎，咩意思咧咁樣呢個咧其實就即係都係 cut 翻之前嘅 prompt，不過咧我哋而家咧就快咗好多，就係咩？我哋可以咧就咦你 call 翻個 ChatGPT 出嚟先，係咪呢度？嗯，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將個 file 啦改咗佢先，上面嗰個啦，改咗佢先，跟住咧就用翻頭先嘅 prompt，即係都冇乜特別㗎，不過咧就係啦，咁都冇乜特別嘅，不過咧就你咪可能就唔需要搞咁多嘢㗎啦。咩叫唔需要搞咁多嘢咧？我呢度呢個，因為佢有晒你啲資料啊，咁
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度打少少啦。係嚇，咁就我哋唔使 column 先乜乜乜嘅咯喎，係嘛？唔使搞咁多嘢嘅咯喎，係嘛？咁我哋咧就可能就咁咯，譬如講我作個新嘅啦，我哋 column H 咯，咁啊，跟住我就有個新名叫做 let's say 嗰個interest 啦，interest receive 咁先算啦，係嘛？亦都唔使 receive 嘅，不過就我哋自己明白多啲咯，就咁就係你睇到 interest 嗰個嗯 minus 翻咁樣，minus 翻 principal 咁樣，然之後咧就我哋唔使租呢個 sample data 都得㗎啦，即係假設嚇，咁最好都租 sample data 嘅，咁係啦，都唔使咯，都唔使咯，就咁撳咯，因為我哋俾一個 file 係，咁你就個 prompt 就少咗，係嘛？係啦，做嗰啲嘢俾你啊，咁呢個就比較懶咗好多咯，可以係嘛？咁樣即係你直情去 get 晒你啲資料㗎，叫得係咪 get 晒啲資料？你又知道呢度係 A 至三係乜嘢？即係佢又知道你嗰個叫做103、106喎，我哋都冇俾佢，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就 get 晒你資料嘅，咁啊，即係呢個就係匯入個 PDF Excel，即係你做開嗰個，然後就叫佢加工，再做呢個係難啲嘅，但係會入 Excel 咧，會 Excel 你可以，都可以嘅。你可以，即個問題就係、即係你點講咧？佢有咩分別啊？應該咁講，聽嚟成點解有咩分別啊？要轉做 PDF 會俾佢，同直接唔轉 PDF 俾個 Excel 係啦，即係佢呢個就係講緊佢撳個 powerful 啦。係嚇，因為 PDF 咧係 generative AI 嘅係共同語言，係 即係我而 Excel 家教你啲嘢就係 apply to all，就唔係淨係 for 呢個貴版咁咯。咁樣係係有陣時係你要去拆解每一個，即係你要去 read 到晒世界上任何一種 format 咧，佢一定唔專業嘅，佢一定冇咁 powerful 嘅，因為佢個 concentrate 嗰個位唔係呢個位，佢 concentrate 位唔會開發嘅嗯，concentrate 位係點樣去將得更加靚，係啊咁所以一定要變 PDF 咧，就係呢個共同語言就會好啲啦。啊即係呢個你咪當 body language 咯，個個都識㗎嘛。PDF 就容易啲睇嘅一張過，因為係啊，係啊，呢度人佢可能會唔知你我哋想要邊張。未必係 get 得到。OK，不過佢 get 呢啲格式係唔專業。係咁，我明啦。咁總之唔好咩啦，唔好麻煩，唔好簡單啲啊，轉做 PDF 就呢一個大家 OK 係啦，大家即係睇得佢係睇得明咁就得㗎啦。係 OK 係因為嗱頭先係 gen 晒咁多獎出嚟啦，咁其實有陣時如果我哋想將一張或者淨係將 gen 一部分嘅 PDF 出嚟，咁都得嘅喎。咁呢個又係又試多次啦，即係都係頭先嗰個畫面嚟嘅。即係譬如我哋有 save as 啊，你睇下使唔使錄呢個字啊？即係譬如我哋即係其實 account 嚟講，啲數據淨係得呢一紮，得呢一紮，佢得呢一紮係緊要嘅。咁我咪 highlight 咗佢先，即係齋 highlight 咗我哋有用嘅數據。咁你上高有幾多個 space，有 across column，咁唔需要你啊，save as 咁多，係啦，咁啊有嚇。譬如你撳一次啦，譬如我幫你揸機，哇幫我揸機撳一次啦，，PDF 咁啦，PDF 睇先啦
PDF 啦，跟住選項選項，跟住選取範圍咯，跟住確定，跟住再 save。我個就係啊，我真係未試過，係多謝你。出名係上好啲。係啊，係明白，係啊，我以前好少，我好 stupid，我係 highlight 咗後邊嗰度去，人手唔使啦，而家即係如果你咁齋 copy and paste 落去個 ChatGPT 度咧，係咁啊係你琴晚好亂，係冇啦冇啦，同埋有陣時啲行語學，即係你呢度冇打嘢嘅嘛，呢度冇打嘢嘅時候咧，佢會吞晒位，嗯一啲都唔專業，但係咁嗯一定唔會。咁啊呢個係真係好緊要嘅，啊啊真係啊，呢個就係送俾你嘅一個係多謝方案。多謝。跟住就講少少啦，你使唔使整 PowerPoint 嗰啲嘅？PowerPoint 好啊，PowerPoint 都有整噶，都有整噶，用，不過我係誒誒攞嚟玩嘅，其實我就玩即係中未必需要國歷史。教嘅，如果你教我啊，好啊，教我啊，係啊，即係我係中國歷史咩誒，用 ChatGPT 叫佢簡介下呢個康熙盛世，跟住再懟落加碼嗰度，跟住佢出得好快噶嘛，加碼。哦，咁你加埋都熟嘅話就冇乜特別嘅，呢個 Pop AI 都係好似加埋。你試下，你得啦，呢個 Pop AI、POP AI，照打喺度照打，即係改 POP AI，呢個就本地係係啊，sorry，呢個啊唔係，sorry，有多一樣嘢嘅，咦，唔係 .com 可能，咦，可能嚟緊 Search Pop AI PowerPoint 嘅 POP 啊，第一個應該都冇，呢個就本地嘅，要支持下咯。好個雞啦，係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佢見你本身都中文底咁，佢就會有翻中文底嘅。咁跟住你就打一集 prompt 叫 generate 嗰個解，咁你中意中國歷史咁，但係你盡量咧你要 Google 落啲，我而家你喺度，我就叫佢譬如簡介下呢個我哋 accounting standard 咁樣啦，係 嗯，OK 啦，我想你嗱呢個就係通常即係唔夠點講，嗯唔夠 specific 嗰樣嘢，因嗯。為你要咁樣講，通常我係去咗 ChatGPT 先咯，因為 ChatGPT 俾咗錢啊嘛，咁我咪哦，會好似佢咪佢勁啲，唔係我唔識講啊，即係順手啲咯。我加碼咁啊，俾到出咗之後，跟住懟落去加碼嗰度，跟住好爽噶嘛，我喺度諗出㗎嘛，係咯，即係類似啦，不過就而家呢一個咧，佢好嘅好在咧，係就呢個係用翻 ChatGPT 版本去幫你諗一啲嘢，嗯，你都可以照級過去嘅，咁但係就點佢咧就限制咗佢個諗法咁咯。咁要係試兩次咯，係咯，應該開過一個新嘅話題，咪可以即係開過一個新對話，咪再即係而家首先第一個就 ChatGPT 先啦，係咪啊？ChatGPT 先啦，跟住佢應該唔使你都唔使你零蚊去，零蚊嗰次，你冇咗乜嘢。多一齊咧，係咪嗰個呢啲係，但係你應該未用過，我未用過，咪我第一次聽啫嘛。
翻走嘅時候，如果拉翻落晒落翻咗嘅時係嗰日 delete 咗佢。係候，個 delete extra project 應該佢當你用過，係所以 display 就試下係啊，即係呢度跳出佢當你用過。都冇所謂啦，呢個真係即係都係咁用嘅啫，其實嚇。不過就即係佢就多試下 log 啲 in 第二個嗱，我有不過嗰啲，我可能我唔記得咗 password 啦，試下睇啲啊，試下開第二個。呢個先，我好多開一次，跟住又唔記得晒 password，就係用加碼啊嘛，因為用加碼佢唔係付費版嚟噶嘛，咁咪所以好多。下上好多個，係啦，哎呀呢啲我成日都衰嘅呢啲我驗證嗰啲咧，我搞唔掂啊，腳踏車冇，係啊，要訂嘅。哦，呢個其實係咪剔得越多越好咧？你覺得係咪啊？冇錯，即係唔好亂咁，即係唔好剔，即係但係有陣時唔知係定唔係嗰啲，係咯咁。哎呀，不如算啦，不如我都係剔唔到啦。唔係我呢啲成日都剔唔到啊，因為佢有陣時係咯，不過睇呢個算呢個我得閒，即係其實得閒再用啦，加埋差唔多嘅，不過就係中文實科好啲嘅。係啊，射晒出嚟嘅，係咁就冇乜特別嘅，我哋由佢先啦。咁啊，跟住我哋就再去就係嗱，咁即係你好多時啦，唔知你需唔需要啦。喂，就係我哋好多時撳一啲嘅 PDF file，咁嗰啲 PDF file 咧，其實係一啲銀行嘅 bank statement。哦係啊，嗰啲要，嗰啲成日都要，都要，但係咧，你好多時咧就通常做法就係 copy and paste 啊，咁你就錯位晒啲位，同埋最大問題咧 copy and paste 咁冇 AI 喎，冇 AI 元素入邊，我梗係想去諗下嗰個 description，譬如話咧即係 HABN 嘅 payment，咁啊屬於邊一個嘅 finance 嘅 activity 啊 finance 嘅 subject，梗係想去打曬埋嚟。啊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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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開心嘅，最緊要呢樣呢個咧 prompt 就幫緊你呢樣嘢。係好嘢好嘢，頭先就嚇呢啲渣就唔好理我講咩先啦。呢啲咧，譬如話你自己不嬲用開，即係每一個 accountant 都有自己用開嘅 feel 啦，可以啱噶啦，呢啦。個都啱啦，90%嘅都係唔係90%有呢，當然有再多啲啦，但係啦，係呢個咁啊即係90%都肯定有呢啲份，係啦，咁所以你咪再加多啲咯，係即係加多啲，係係然後就用翻呢一個咧，就叫做唔好 miss 任何 record，係，然後咧就 extract 翻個 data，嗯嚇，咁我哋原份 PDF 懟俾佢，我，yeah，唔係話我自己搞。
唔係好有，一定好好好，即係你咁落去，係出嚟分泌就好快，咁所以就月度嘅。好啊，咁你話會唔會係我晒所有月份嘅 PDF 先至俾佢咧？都一定唔掂咁做。係，正如我所講有 cash 㗎嘛，嗯你完即係你12個月嘅 financial statement，即係12個月嘅 statement、bank statement 俾晒，咁佢 cash 都唔夠，記憶都唔夠，咁你咪錯。嗯我哋最緊要 AI 得嚟嘅就係減少錯呢個，嗯唔係為 AI，嗯即係唔係用 AI 仲自己去由頭 check 過，即係嗯咁咯，即係呢個就追捧。我覺得唔知道佢坐標係好高，我哋淨係以為佢文字出錯，計數出錯，但係就攞資料都會出錯。係，我知嘅，所以想揾你幫手，所以請教你，我就係搞唔掂先揾你。所以你知嘅時候就你知嘅，有啲唔知就又俾人就嗯錯都唔知，係嘛？嗯咁即係呢個其實就係講一句，即係講翻現嘅 call 係乜嘢啦。咁嗯，我哋 send 主要我頭 send 個即係匯豐嘅 bank statement 俾你啦，係，跟住好正。你求其嗰啲都好勁抽噶啦，你即係等於我去拳館，我師傅話求其同你 sparring 下都打到我抽筋啊，可以打到我。係好認真嘅，是但 send 幾個 bank statement 俾好嘢，你咁啦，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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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嬲都有噶啦，咁有，就你 get 一啲落去，哇，我會變咗你，我看到咪拉成嗰啲落去。你3個咯，1、2、3，仲有2個，一個我試嘅，嗯，下一個就你試嘅，啊，好，好，好，就再 check 下一條試好嘅，即係呢個，OK，咁呢啲 basic 問題我哋睇睇啦，咁啊放大少少啦，或者係咁呢度係咪有個 post day、有 trans day、有 嗯 description 呢啲好熟啦，有冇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就寫啦，in the column of 呢啲一定唔可以錯啦啲字，呢啲一定要 copy 都乜都啦，唔可以錯。你錯咧就即係你唔啱，係嘛？係啊，係啊，我知啊，係啊，我知啊，我成日，但係我聽，總之我係試過嘅，但係我搞唔掂咯。我試過咁嘅差唔多咁嘅嘢啦，但係可能係錯咗。你頭先講嗰啲就係有啲可能打錯咗啊，唔係成份隊俾佢啊，咁所以衰咗，所以係啊，係啦，繼續，係啦，咁啊，咁我哋個方向嗯 attach 呢啲嗯即係你唔好諗住話，我慳啲字咁 delete 咗佢，咁就唔得。嗯有時沉啲，我要中個 point 啫嘛，point 啫嗯嘛。咁記咗呢個係 generic，個個嗯都得，唔係淨係呢嗯個法號。咁跟住係 can copy to Excel 咁咯。OK 啦，嗯即係 in tabular format copy to Excel 呢個係最緊要啦。你整完嗯出嚟 copy to Excel 咁，即係又係我自己搞啦。嗯即係我唔係叫你 copy 啲文字擺落去電視本度，然後又 highlight 少少，即係逐個字 highlight trace 你就死得啦。跟住咧就跟住咧就叫佢 add 一個 column 嗯 call accounting subject，咁啊嗯懟呢啲落去嘛。嗯跟住咧就會 help me to assign，嗱呢個先至係最有價值所在地方，就會 assign 翻 subject to accounting subject。咁佢 accounting subject 可能係美國嘅，咁我哋自己香港嚟睇，嗯嗯通常 quality subject 就根據佢啲 description or transaction，佢自己 predict，咁佢都有 sense 噶嘛。係啊，咁呢個當佢 sense OK 嗱，即係當 sense，當然你會唔會 double check 咧？一定要 double check 噶啦，嗯你嘅責任嚟嘅，係咪先？嗯90%咧都應該啱嘅。嗯咁當然有啲餐廳名係咁奇奇怪怪咁，佢梗係錯啦，係咪先？咁呢度唔可以怪。開始啊，係啊，係啊，冇錯，冇錯，冇錯，係冇錯，我哋都係跟住咧就嗱，咁呢啲嘅 column 咧，就一定唔中你個 master record 嘅 column 嘅，你明唔明白？
即係佢嘅 post date 係咪 column，即係佢嘅 post date 係咪要吸落你個 column one 度咧？一定唔會嘅。佢嘅 transaction date 係咪要吸落你個 column two 度咧？就一定唔會。即係 column three 咧，呢度咧就係要教佢點樣擺。嗯，OK，我要去 rearrange 所有 column，嗯搞到呢個 first column 嗯下就要係 accounting subject 喺呢度嗯，second column 咧就係啱啱就係呢個嗯，third column 咧就係嗯我哋要原汁原味，嗯，唔好之後麻煩。好嘢，勁抽勁抽，跟住咧就第四個 column 咧，第嗯五個 column 咧就係嗰個小姐 year，呢個 year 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呢個冇 year，你見唔到 year 呢個詞？哇！咁你佢 get 啲咁難嘅嘢，你咪攞紙嚟笨。哦，即係佢唔識嘅，其實你唔好俾佢有機會錯。OK 係啱啱啱啱佢啲咁難嘅，佢咪好大機會錯。咁佢，OK 佢一錯，你就慘。係好好，咁你不如自己話埋俾佢聽。嗯明白明白，last week 係 year，咁 please predict the year value of。嗯咁佢明噶嘛？即係你即係佢唔係低能噶嘛？即係你呢個12月，下一個1月，佢梗係知你下年啦，係嘛？即係你叫佢 predict 咯。即係有啲嘢你係佢能夠做到，你俾佢做。你又唔好當佢係2歲，但係你又唔好當佢係，唔係即係你我好多我知，即係認嘢咧，認位咧，佢一定係低過2歲。你明我講咩？嚇，knowledge 上咧，佢一定係好高佢係高啊，嚇，但係認位就一定好差。所以你唔好俾佢服你。咁跟住咧，仲有 change of value with CR 咧，呢個 negative value，咁呢個好緊要啦，係嘛？咁如果唔係，都好人性化。我公司個 managing director 又係啲高嗰啲嘢，佢好勁嘅。即係低 level 嗰啲嘢咧，可能係普通 message 啊，普通阿嬸識做嗰啲，佢係唔識嘅。係啊，ChatGPT 就係咁樣。嗯，好明白明白。即係我哋要養佢嘅時候咧，係啊知道佢特性先得。係啊，即係同人一樣喎，同一個聰明嘅好極聰明嘅人一樣。就係我公司個 managing director 頭先同佢講過，好深啊！人哋個個都做唔到，佢係做到嘅。做得好勁嘅，但係啲個個都做到嗰啲，佢係做唔到嘅，做到一劈屎嘅。係啱啱，我明。即係你叫佢俾杯暖水嚟，佢就斟杯熱水而喺度等佢做。類似嗰啲啊，係啊，類似係冇辦法㗎，我哋即係冇一個人係聰明晒所有位。係啊係啊，冇錯。好嚟了，好咁啊，嚟了。即係呢個係差唔多啦。咁但係咧，呢個係仲爭少少嘅。嗯，我想你自己試下寫埋落去，搞到佢更加 effective。不過而家咧就我哋試咗第一個先啦。咁你而家你 save 咗啦，等我嚟先。第一個我試，第二、第三個先你試。我開翻個 Word 先。咁其實咧就喺前面嗰版嗰度。正版。係啦，咁我哋就講啦。麻煩你，睇晒啲時間添。係係啦，咁我哋當然啦，要首先係俾個 file 佢先啦。翻呢一個，咦唔係喎，呢個，咦都唔係喎。可能都唔覺意刪咗先，開翻出 GPT 出嚟先啊。女咗，出翻嚟啦，好嘢。咁呢度啊，等我喺度啦。咁呢度加啊，係加翻頭先個 file 啦。咁我斷估喺 download 度啦。係死先啦，好嘛？我然後就嚟啦，去 upload 緊應該，等陣就會啦。即係其實任何 office 嘅人咧，佢都係好 eager 去有一集 form 係俾佢自己係做，但係個個人都唔知道由頭乜都由頭打起。我諗你由頭打起都好多次啦，係啦。我想整呢個咧，我整過幾次啦，奶到好勁啊喺度，跟住，總之奶得好啊，做唔到呢個效果。
咁點解佢會知道個 transaction 即係2025嘅咧？就因為我哋個 file 名咧就已經係有資料。咁有陣時咧，我哋用啲好 soft 嘅嘢去話俾佢聽，一啲好 factual 嘅資料都得。咁呢啲你個 file 命名翻做今年其實好正常嘅，係人都識做嘅。咁係人都一定要做，即係做一個好嘅 filing 係嘛？咁咯，咁跟住你咪試下 copy 翻呢一個，然後擺翻落去。嗱，你見佢呢一個啦，嗱，我哋唔好睇到就 China Mobile，佢咪幫你變咗做 telecommunication。即係銀行 bank statement 嚟，因為即係不轉晒位，係咪？即係銀行 bank statement 我喺 HSBC download 落嚟，未變 Excel 之前，佢類似咁嘅係啦，物體啊嘛，好似淨係呢個 prompt 我唔知 train 咗幾多次啲企業，係多謝晒，個個都多謝晒。嗱，你睇下個 page，你睇下幫你懟晒，幫你懟晒所有嘢。嗱，呢個錯嘅係咪啊？呢個錯嘅，咁呢一個你又可以再指示佢啦，幾咯，自己自己嚟俾咗去加落去。即係嗱，你記住我教嘅嘢唔係話 fix 死就唔係一個框架就算㗎，係可以俾你 flexible 再加落去。你咪話啦，every time you see description is paid by AutoPay，don't put it in the summary 咁類似啦。咁因為佢話 century 咁錯㗎嘛，呢度交都得嘅喎，得可唔可以喺度？唔得。唔得。嗱嗱，又係嗰個，我要你成個 story 係完整，哦，零散收收，即係我要你一集 prompt 就 run 一次就收工。哦，即係唔同我平時日常問問，我唔係咧，我唔係我平時你睇喎，係我識錯手喎。即係通兩次就錯咯，你當係自己係 I 人，你即係好似對呢一次 OK 嘢，OK OK，我明白。Every time you see 有先 comment pay see pay by auto pay，可能要用 double coco 嘅。係咁又得，但係你講得唔夠詳細啦。見乜嘢咧？見嗰個叫做 description of transaction code 啦，code OK 係即係呢啲要係詳細，嗯詳細咧佢就錯咗率越低，double code 都 cover 嘅成分。，yes Ignore this role，跟住就會 this record 啦，this record 哇，真係啲柒嘅，啊意思啊，係 transaction 啦，都得都得都得。跟住就又又懟多次俾佢，但係咧，我哋唔好即係時間關係啦，因為就嚟都夠鐘啦，我要再加多少少先。嗱，因為而家咧你吸落去咧冇意思，係點解冇意思咧？因為你而家個時間咧，你見到吸俾你個時間係仲係佢原本呢個時間係啊，咁所以其實你懟落 Excel 度咧，你 get 唔到啲資料，即係我哋 Excel 度梗係有篩選㗎啦。啊，譬如話我 financial year 咁，我4月1、3月3先攞出嚟，咁你冇喎，你又冇資料係嘛？咁所以呢度咧，我要將佢 translate 咧，translate transaction date 嗰度咧，就要叫佢 in the format 嗱，咁啊又係你打落嚟嘅，啊多數嘅，係啊都可以喺呢度搞埋嘅，因為我哋 forfeit transaction date 啊嘛，係係啦係啦，咁樣就都係咁係係個世界嘅方面 of transaction day 係啊 should be 咯，因為呢度講緊就 forfeit 咯，咁啊都唔使複雜，即係 should be 咯，should be。跟住我哋俾個 style 佢啦，未報告，我唔知你想點啦，但係通常咧，即係咁樣係最好嘅，唔好 day 先嘅，因為 day 先咧佢會 get 錯，你明我講乜嘢？啊呢個係 Microsoft 定好，即係阿 Bill Gates 諗嘅唔錯嘅方面嚟嘅。係如果你 day咧，美國同香港都已經錯晒哦哦，，slash 我明你意思啦。九咁，佢咁美佢佢國會當呢個係走 Excel 嘅，我而家走係啊，咁但係呢個入法咧就乜嘢地區 Excel 都唔會錯。嗯我哋只係要 Excel 本土
嗯，get 到你個人知噶啦，唔得啦，OK，有啲時候吸我得啦，咁咪就唔係即係而家吸晒呢個落嚟，呢個開始唞翻轉頭。停止，相對停止，停止，係啦，冇錯，一定要新對話，你係想知道。記住一，我哋即係一秒拳王啦，記住而家哦，一秒一 而家好 O 勁 K 咯，勁啊，唔係啊，係哎呀，呢個喺擺個花哦，好，再嚟個好咁啊，唔係擺嗰個新，好啊，呢個今次要唔嗰個咯，係嘛？係因為你試咁樣，再 p a 多次，好啊，一秒拳王係好有功力先一秒拳王到，而家咪已經有可能，你有呢集課，嗯可以再俾自己，即係唔可以容許自己同佢傾多次，係嘛？你傾多次就錯，即係浪費大家嘅時間，嗯，你又嘥佢電費。哇，好靚喎，哇，犀利喎，犀利喎，當然，accounting subject 嗰度啱唔啱咧，咁你就要自己去。我教佢啦，如果佢錯咗，咪話佢啊，當呢個係啱嘅，呢個唔想叫做 entertainment，叫做 director withdrawal 都得㗎，係嘛？即係我覺得我唔係我明，但係係我覺得呢一個咧，你教佢咧喺下一個新對話咧，係佢又唔會學翻，又唔留翻好嘅，咁所以就你不如自己改好好明白。跟住就吸個㗎 call，啦，呢個㗎啦。跟住就你呢個事情，但係呢個咧，佢今次出得唔係太好啦，你撳呢個啦，係你照對咯就。係啊，OK，就懟過嚟呢度啊。啊，呢個係啊，呢個我想有好耐㗎啦，呢個係啊，多謝晒啊，多謝你，多謝你。呢個我想有好耐㗎啦。其實唔使咁樣嘅，即係你想拍到靚晒，係啊，得 OK 條件嚟嘅，嗯佢就會根據個嗯，闊度幫你拍。係啊，嗯你都係一樣，係啊，俾你入呢一個冇名嘅一格格，然後 嗯 double click 呢條邊呢個作技巧咁樣得唔得？，OK 得，搞掂㗎啦。好，九年好，所以呢個就係、今日 prepare 俾你嘅係好啊嘢啦，係啊，跟住你就可以再而家時間咧，剩翻嗯20分鐘啊，你隨意問我啲 technical 嘅問題啦，咁我就睇下我嘅知識水平夠唔夠力答你啦。其實呢個最想用嘅，跟住就我哋頭先漏你不如試多個先，因為而家呢度咧未 show 到個 CR 嗰個功能 嗯 CR，其實可能頭先個係 show 到嘅，即係你嗯揾翻個舊對話出嚟，個舊對話。其實你頭先已經用咗2次咧，我唔係唔見，所以就就新對話啦，係啦。因為頭先第一個你唔記得 attention 係嘛？嗯係啊，你見到嗱呢個 CR 嚟㗎嘛？佢嗯幫你整咗個符號嘅，係咁已經係幫你解決好多問題。係係咁你而家 save 咗呢個 prompt 先，呢個 prompt 係最完整嘅 prompt 嚟㗎，即係個 word 啊，你 save 咗先，呢個係最完整嘅。個番簡嚟，好似我要開個 email 死佢先得，你 Control A 咁然後係咯，係 send 到俾自己。係啊，Ctrl A 其實係 copy 晒啊，Control A 啊，係咧，是咧，O 咁解。係試咧，跟住再 copy，跟住就再。
咁佢就保存埋個格式添。即係 form good form bank statement 可以分開兩個 email，因為呢一個下低係 Excel 嚟，你只下低呢一度係同你，我冇所謂嘅，你一個啫，嗯搞掂。其實咧，你覺得咧，嗱呢度呢個有個先睇翻下載先，即係你可以整自己嘅 prompt，一個係 for HSBC 嘅，係一個係 for 一個 POC 嘅，係咁你咪試試用。即係你而家要儲啲武器，係。嗱，而家呢個你教咗我啦，解決咗啦。其實我最想咧就係咧，我有張單，我有個電話，我 scan 佢，跟住就即刻就一有陣時未必係公司公司公司 account 找數㗎嘛，有陣時係唔知邊個搞找數，跟住攞翻嚟 cam 錢，跟住我咪要攞張啱啱今日冇煙攞咗有張單咁樣啦，要 scan 佢，跟住係啊 Uber 都 scan 啊，佢咪認到 Uber OK Uber，跟住就如果唔係手寫，攞最唔係即係我知，即係你繼續先。有啲單佢唔係手寫單嚟嘅，譬如去百佳買嘢買嘢，咁公司買啲水咁樣啦，當買啲水啊，我上次買啲水，跟住佢可唔可以即刻去到嗰個 ChatGPT 或者 Excel 咧？你覺得係？個你首先咁你揾手機影相，影相嘅時候咧個光或者係好大問題啦。第二嗯，咧就係你影完張相好簡單啦，嗱我要你當呢張係張相，係啊係啊，影靚靚仔仔俾我睇。好啊好啊，得係喎喂，係喎，下次係喎喂。嗱，你咁樣影已經唔同啦，係咯，所以就所以認唔到咯，所以咪即係光暗影係好大分別嘅。第二樣嘢就係你呢一個像素影相模式，咁你成個 mobile 呢度有個影喺度，有個問嗯題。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嗰個機器咧就係有個 stand 咧，我哋 ready for 你個 嗯 stand 咧，嗯唔係俾我入嚟。第二樣嘢咯喎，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咁樣影完之後咧，其實係彩色嘅喎，係彩色，彩色啦，彩色有啲咩問題咧？彩色嚟講咧，你覺得 ChatGPT 嗰啲佢對於彩色嘅好專業，都係好專業。所以咧就係個我哋冇人用一個影分嘅影人像嘅相機嘅 app 走去影張燈。嗯就係推嘅咧就 text 嘅啦，咁就都得。咁我就用一個叫做 Office Lens 嗰個 soft lens，係要嗯，有啲咩唔同？好少冇乜嘅咧。第二樣嘢咧，咁樣你覺得呢個花西細啲？
你知啦，我係比較驚喎，呢個好緊要。你影相係咪一張嚟，你飛來接住啲飛幾多次？你睇10次10張10次啦。可以嘅。哇！一摸完之後咧，我就做。當然跟翻解像度，即係跟翻你本身點樣影就點樣影啦，好次次轉啦。我影到咩斜斜喎？嗯，但係因為你可以教，你試下教。你然後發現手就即係文件就俾佢傳咗文件，可以即係佢好 firm 嘅，可以好 firm exact 係係跟住咧就有個 filter 咯，你可以講翻定嗯有個 filter，係係揀翻個最清楚嘅 filter，我哋先揀邊個嚟？，OK，即係當然我邊我如果講啲啦，或者可以咧，其實個 orientation 都包埋，個 rotation，直接寫到小學生個喺嗰度考試，之後都四即係四個啲嘅，四個咁我攞部機試下，我部機你呢個係咩 Apps 嚟㗎？Microsoft Lens，我攞部機我入一次啦，試我 Lens，即係 PDF scan 就得㗎啦，全部得㗎。你咁呢一個嘅佢出咗呢張就食嗰個係啊，就係成日認唔到嘢啊嘛，我成日覺得佢影到嘢，因為食到嗯你得北誒威咁佢食到嗯有啲食物都啲衰晒，有嗰啲疏嘢就冇乜擔心咯，乜都俾晒。OK 啊，咁即係我而家可以我而家一人一試下，傾唔成 OK，唔係頭先你冇 set 到再咁好啊，OK，好好嘅，呢個管理嘅需求。我揾緊嘅，係 OK，好而家你唔問佢就，OK 啊，哇，跟住就唔係又唔係用呢個嘢呢啲呢個影嘅，呢個影嘅。
或者你唔用，你都可以就咁收藏，即係你可以用嗰個就，但係我唔建議用其他嘢，即係就睇同我本身個操作一定唔使嘅。好啊，好啲啦，而家好似啊，即係已經衰啲啦，咁因為 OK 啊就拉個過程就要拉得好正確，就嗰邊有啲背就，OK 啊，OK 啊，跟住就冇聽到冇聽到，就冇咁多嘅整咗啦，跟住就檢視及編輯，係跟住就新增啦，新增多張，一張你冇意思，你試過即係盡量次次都一張，所以我哋都要睇你收。誒，啲然之後習慣都要學習。O.K. 即係都冇見到啲邊，佢 OK 啊，OK 啊，咁跟住都唔使真要 filter 喎，冇 filter 都唔知，冇 filter 我唔知好似咁查啦，跟住得㗎啦，咁 filter，咁就咁。啦，跟住咁樣俾 ChatGPT 咧，佢就會睇得好多啊，係啊，因為以前成日都睇唔到啊，以前睇得唔清楚啊，係啊，係唔清楚嘅，而家咁樣就係你撳邊個點點點，都唔使下載，撳點點點，呢點解會下載唔到先？應該係你部機嚟，好似係咁樣，懟翻落去我 WhatsApp 度先。哦，呢個係 OK，哦，因為第一個你冇 filter，係第二個你有 filter，係，照隊先啦，冇所謂。我識就你玩啦， visa 將個 text 傳出嚟先，冇所謂。即係而家要即係訓練佢認到啊嘛，係嘛？係啦，有 lens 呢個就係啦，得啦，好啊，哇，好簡單叫佢就係 我哋 text 好啊，新對話嚟。嗯，今日收夠醜啦，睇先。主要呢個之前我試咗好多次啊，即係用自己嘅騎呢方法啦，硬係歪嚟歪清啦，咁係啊，係咯，嗯新嘅事，嗯，
係啊，哇，係喎，清楚原汁好多，原味。係啊，哦，就因為影得唔靚，唔靚唔係你嘅錯，你要記住係工具夠，係嘛？冇一個好嘅工具，即係即係你影得唔靚，就好似而家係香港好環保咁，用個木筷即係紙筷子去食嘢，咁點食咧？係咪先咁咯？你睇下幾靚，就算第一版你冇 filter 都咁靚，但係我唔建議啦，當然係嚇唔建議啦。今次係好彩嘅，係嘛？咁一定要揀俾人位。啊，咁我想咧，嗯，睇 make sure 咧，我錄咗嗰啲咧係錄到咧，咁係咪首先停止咗分享先，一個步驟係停止分享先，係啦，上高啦，你用見到有個 stop 呢個字，係呢度，唔係隔離。隔離呢個。